Hello，今日分享呢個真係又好食又好飲又好健康嘅芥菜蝦丸湯。首先咧就要將啲蝦去頭、去殼、去腸，跟住咧就要洗乾淨佢，要印乾佢啦。越乾啲蝦係越容易起膠嘅。之後咧就攞去雪1個鐘，有時間就可以雪佢耐啲。芥菜真係非常營養嘅蔬菜，不過咧佢就有少少苦味，但係咧就係越苦，佢個抗氧化就越強。佢有維他命 K、抗發炎、預防骨鬆，最重要係熱量係好低嘅，水分又含量高喎，膳食纖維含量都好高啊，鈉又好低，維他命 C 啊、維生素 A 係好多啊，所以如果係眼乾啊、眼退化嘅朋友，真係可以食多啲㗎。佢個鉀都幾高㗎喎，如果有腎衰竭嘅朋友就要注意啦。一般人嚟講，鉀係可以降血壓同埋消水腫。雖然營養係咁多，但係如果身體有啲問題，咁就要問個醫生先至食咯。雪好咗就可以攞去打，加埋啲調味料：胡椒粉、鹽、糖、少少瑤柱粉，同埋自己炸嗰啲豬油。用豬油係特別香、特別滑㗎，亦都要俾少少玫瑰露。最後落埋啲蛋白。如果你中意有蝦肉嘅口感咧，就唔使用到咁高速，打到佢起膠就可以落埋啲生粉落去。而家志在打到佢勻勻晒咁就得㗎啦。打好咗仲未得住㗎喎，咁樣係唔彈牙㗎。好多朋友嘅做法咧就要攞去撻去啦，撻得越多咧就越爽口。係啱嘅，但係咁樣咧就會達到你好攰啊！我媽咪真係好聰明、好叻女㗎，佢有一個秘訣就係將佢全部擠晒落去個膠袋度先。咁跟住咧，佢就攞呢包蝦去個廳度，一路睇劇集，一路喺度猜住佢。係咁樣猜真係冇咁攰㗎，你猜得夠耐都係一樣咁彈牙。而且又唔使滿手都係蝦，隨時都可以休息。佢而家已經係蝦膠嚟咯，用嚟食打邊爐或者係煎釀三寶，真係家庭料理嘅萬用食材嚟㗎。如果冇部機嚟打，就將佢拍扁，跟住就剁溶佢就 OK 㗎啦。想去幼滑啲就剁耐啲，就變咗手工嘅蝦膠啦，賣都賣貴啲㗎。而家我哋開始煲芥菜湯咯，滾水擠落去，芥菜你煲得佢夠透係冇咁苦㗎，但係又冇煲到佢太老喎。等到佢滾返就可以整蝦丸啦，喺呢個虎口呢度咁樣攣上嚟咧，咁就得㗎啦。睇到好似好難咁，其實好容易，你整多佢幾次咧，咁就好熟手㗎啦。整好晒啦，等佢滾返，滾多幾分鐘到就可以落少少鹽落去，攪勻勻佢，試一試味。咁如果覺得 OK 就可以落埋啲豆腐落去啦。如果你落菜先，就要用襟煮啲嗰啲菜喎，容易熟嗰啲菜就最後先至落。而家佢滾返啦，咁就 OK 㗎啦。如果你整定好多蝦丸係留返第日食，啲水咧就唔使等到佢滾80度就 OK 㗎啦。如果唔係啲鮮甜味就會落晒去呢煲水度㗎啦，喺度咁樣浸熟佢，變咗顏色大概係80%熟，咁就 OK 㗎啦。你見到佢咁樣定型就可以攞上嚟，即係喺啲凍水度凍晒咧就包好佢，即係喺雪藏度3個月係冇問題㗎。你睇下，我哋自己整啲蝦丸係冇加咩人工膠，但係非常有彈性嘅，夠晒爽口，加少少麻油落去仲更加正添。